从观众提供的片段可以看到，当时个工作人员两只脚踩住棚架，一只手按住包山，之后跌咗落地。伤者由现场人员急救之后，随即由直升机送去东区医院。目击者曾先生话，当时个工作人员爬到近包山顶，曾经试过求救，有工作人员想过去救佢，但最终都赶唔切。工作人员已经开始爬，想爬上山上面嗰度救佢噶啦，但系即系都好不幸，即系佢都爬唔到，咁佢最后即系喺嗰个包山个顶，约莫4×3，即系约莫系4至5米高左右嗰个位置嗰度就跌落嚟咯。佢爬落嚟嗰陣，我仲見到佢係想試圖用隻手即係捉實嗰個包山嘅，但係即係始終都即係射到啲力，但係佢始終最後都係跌咗落嚟。大會話，工作人員係按照傳統喺午夜12點用鈎將包山嘅包掉落地下，準備朝頭早拜俾市民。期間懷疑跣腳由高處跌落嚟。安全措施咧，佢又應該有綠卡嘅，即係叫做安全安嗰啲安全卡應該有呢啲咁嘅情況。同時有個安全卡仲要包，簡單去穿包同埋上包同埋落包咁樣。尤其是今日落包更加簡單啦，容易嘢勾佢落嚟啫。佢又話：受傷嘅工作人員都有經驗，過往亦都做過呢一行嘅工作。2008年就發生過同類型嘅意外，之後規定所有工作人員都需要佩戴安全帶。至於需唔需要再改善，佢哋話會再檢討。香港天樂記者韋家豪報導。